久違了出嚟倫敦，你開唔開心啊？你中唔中意條裙啊？中唔中意你條裙？中意啊，好靚啊！呢度就係 Marketo Mayfair， 係一個教堂改建咗做一個 food court。呢間教堂原本係叫聖 Mark's Church， 但喺2017年嘅時候，因為信徒咧減少咗啦，同埋個維修費太貴啊，所以咧就而家改建咗做一個 food court。呢度有雪糕，仲有啲甜品。哇！呢個好似好食咁。仲有1樓咧都有其他唔同嘅嘢食嘅。我而家就上去睇下先。呢度有啲泰國嘢食啦，嗰邊咧有印度嘢，仲有 tacos 墨西哥嘢，同埋咧中間都有啲fish and chips 啊。呢個係喺樓上嗰間印度嘢嘅 butter chicken， 大概係17磅。乾啃飯嘅盧小姐，你話就咁食啲飯就夠啦？夠啦啲飯。嚇？一塊。Are you sure？咁你想食咩？你自己去揀啦，好嘛？呢個 butter chicken 好好食，好香啦，同埋佢比較係偏甜啲，完全唔辣嘅。頭先同爹哋去咗點咗咩嘢食？大餐餐。佢哋嗌咗呢個芝士意粉，而家先生就去咗拎。我覺得嗰個butter chicken 真係好好食，係我食過最好味嘅印度嘢食。雖然平時其實唔係食咗好多次。哦，嚟啦嚟啦！蘑菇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個賣相同我想象中有啲唔同。你唔可以食啊！點解啊？太濃啦！太濃味啊？係咪好濃芝士味啊？係咩味啊？係太濃味啊！啲汁。啲汁太濃味。咁你食唔食得啊？食到啊！啲意粉溶晒。啱啱拎嚟啫喎，咁快凍晒。辣，有少辣。我諗係有少少黑椒咯。唔中意啊？我都試下呢個。加啲蘑菇。好啊，試下蘑菇啊！之前食蘑菇對。蘑菇好食，好食。等我試下個蘑菇先。我明白點解你覺得我食唔到啊？因為嗰啲芝士係有啲羊奶味嘅。好冇啊？啲人都食。你都頂唔順？你唔係中意羊奶嘅？太濃啦！我而家個口有啲羊奶嘅味道。入開水啦！我應該食多啲個 butter chicken，但係已經食晒啦。冇啊！係咪應該買多個 taco 嚟食？係咩牛肉 taco？ 不過 taco 又係好多醬。我覺得阿女食到嘅，阿女食到幾多得幾多咯。呢個 food court 咧，我發現好多外國人咧都係食緊呢個 Asian 嘅，咁有檔係食拉麵啊、餃子，跟住我見我後面嗰台啦，我左右兩邊咧都係嗌咗呢個餃子，嗰啲餃子係有埋啲辣油啊咁樣嘅，跟住另外我見人哋仲好中意嗌啲包賓，睇嚟啲而家啲外國人都好中意食呢個 Asian 嘅。呢個濃味到連先生最後都食唔落，因為平時咧我先生都係秉承住唔浪費嘅原則，盡量都清晒所有食物，但係連佢都食剩咁多咧，證明呢個真係好油膩。搞唔掂。我哋嚟咗附近嘅另一個 food hall，因為頭
頭先盧小姐食唔飽，所以買咗個包俾佢食。呢度有好多冬甩好靚。呢邊係一啲越南春卷，同埋有啲壽司啊之類，都係 Asian food。呢邊就應該係印度嘢啦，仲有啲生果，仲有超多唔同嘅印度嘅嘢食。呢個係咩菜？咩國家嘅菜？地中海。啊，都有可能係。呢度有啲 sausage roll 同埋火腿、腸仔。哇，咁大桶嘅！同藍色有咩分別啊？呢個係 sweet and chili 甜辣嘅，呢個係 sweet and salt 係甜同埋鹹咯。呢個係 simply sweet， 呢個啱我哋，呢個淨係甜嘅啫。哦，我要呢個。你點食啊？咁大糖？ Popcorn Kitchen 係一啲 high end 嘅 popcorn，可以攞嚟買嚟做手信。嗰啲樽裝都幾靚啦，攞嚟做手信都幾好。係喎。呢個咧？因為我哋預備7月咧要翻香港嘅，所以而家開始睇定啲手信。我覺得呢啲薯片都可以買嚟做下手信，不過一包要4磅半啊！你想唔想食羊奶芝士啊？我唔想食羊奶芝士啊！呢個幾好喎，呢個 Underground 嘅 Tea Selection 16磅。雖然唔知啲茶好冇飲，不過個盒好靚。有 Paddington Bear 嘅 cookie， 呢個盒又勁靚啊！我覺得買俾小朋友做手信都幾好喎。呢啲都好靚啊！啲盒。第一個辣椒朱古力喎。係喎，呢度有辣椒朱古力，你食唔食啊？你食啦。我唔食㗎喎。爹哋食啦咁。啲蛋糕勁靚啊！哇！價錢都唔算話真係好貴咯，即係以呢度嚟講，佢一個 tiramisu 咁大盒係7磅。我哋嚟行下呢個 National Gallery， 都係免費入場嘅。呢個 gallery 嘅地下仲有一個俾小朋友去畫畫創作嘅地方。咁咪唔可以拎翻屋企㗎？可以。有2粒 blue star， 哼落邊個個頭？爹哋好重咯。呢個係咪就係爹哋嚟㗎？你有爹哋畫呢個會唔會太認真啊？最啱幾靚啦！爹哋嗰個係寫實風 ，Emma 呢個係童話風 sofa 嚟㗎。哦，入邊啲家私都畫埋。要 climb up 咯。呢度就係1樓，呢度就係2樓啦，係咪？勁難啊！佢入嚟呢個。哇！你見到一個。呢邊仲有啲 dress up 可以俾小朋友去 cosplay， 不過盧小姐冇乜興趣。呢度仲有個可以俾人影相好多花嘅地方。